My FM 善人專家。Hello， 呢度係咪有教人講 English？ 你咧係要俾幾多歲嘅人學噶？我隔幾好啊 ？OK，所以咩都會點樣稱呼你啊？我唔係咩得嘛，小姐，我係男人嚟啊！哎呀，激死我啊，真係。OK，sorry。OK，所以會點樣稱呼你啊？你叫我阿 B。阿 B 啊？阿 B 啊？OK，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咧？你係要學點樣嘅英文咧？我講嘢就得咗嘅。OK，你而家有冇工作噶？我做緊撒嬌嘅。做緊乜嘢啊？撒嬌。OK，所以你喺你嘅工作上有冇遇到英文問題？哎喲，如果冇遇到英文問題，我就唔會玩你啦，小姐。小姐你叫咩名咧 ？OK，我係Maggie啊。Maggie啊？OK，或者你方唔方便嚟我哋嘅中心一趟啊？一趟？咩叫一趟咧？即係你或者你方唔方便過嚟我哋嘅中心呢一度做一個免費嘅 test 咧？唔係，我想問一問大概幾多鐳啫？因為我驚我嘅物質唔夠誒。大概如果我俾你做分期付款，一個月係100幾蚊到200幾蚊咯。但係我要睇咗你嘅程度先喎。我程度 OK 啊，你而家 test 啊我？而家test 唔到喎。唔係我好似1 2 3 4 5 6 7 8 9 10嗰啲我得噶喎。咁我點樣 test 你？我 ABC 到 Z 我識讀氣，有冇上門嘅咧？上門冇喎，你過嚟我哋中心噶喎。上門唔得咩？你派啲人，因為我哋呢度成班嘅都唔識講英文嘅。我哋點樣派？我哋係屬於一個訓練中心嚟噶嘛。唔係補習中心咩？我哋屬於一個外國語言訓練中心嚟嘅。咁嗰啲老師係外國人呢？老師係本地人。本地嘅英文好唔好先？英文有受過訓練咯。咁我問你啦，呢個11到20點樣講？你數俾我聽啦。我數俾你聽啊，好啊。10 1 10 2 10 3 10 4 10 5 10 6 10 7 10 8 10 9 10 10。100你識唔識數100？一咪溫咯。100啊，方士。100 100咯。係10 10 10 10 10 10 10 10。你 actually 或者真係咯，其實喺電話度我真係 test 唔到你嘅喎，或者你咁樣你仲喺收佢咩？我英文好過佢噶，你應該收我。收你？係，我哋 MyFM 個個都想學英文，你麻煩你派啲人過嚟教我哋 DJ 講英文。你係真係咪？你係？他是阿炳，我早就講咗我係阿炳個正方士，你仲話我係咩燈，激死我！你係林德榮。My FM 善人專家。係，我係林德榮，你好啊。你好。咁有機會我真係要向你哋多多學習，因為我嘅英文真係要進步下。係咪啊？係，記住100係叫做10 10 10 10 10 10 10 10 10 10。OK，唔該晒你。